燒雞翼我鍾意食。今日我化身為散飯貨代表，同大家分享一道大人同小朋友都非常之鍾意食嘅蜜汁燒雞翼。學完想返去整俾小朋友食嘅朋友仔，麻煩睇晒條片佢。首先呢，我喺呢個某鋪嗰度呢，就買咗啲雞全翼嘅急凍貨返嚟，咁就同大家科普一下急凍雞翼呢係點樣解凍先至可以劈走咗啲雪味。咁樣呢，我哋先將啲雞翼呢就拆開咗佢，然之後兜嘢車落個盤入邊，跟住我哋加幾殼鹽入去，然之後我哋開啲水浸過晒啲雞翼先。咁我哋利用淡鹽水呢，就將雞翼入邊唔好嘅味道同埋啲雪藏味道，將佢劈咗佢出嚟先。咁樣浸到佢自然解凍晒嘅雞翼呢，我哋拎出嚟將佢擎乾水備用。嗱，呢個細節好多人都唔知嘅，我哋攞起隻雞翼呢，按照佢血管呢個紋路呢，就將啲唔好嘅血水呢，我哋將佢擠埋佢出嚟。更加進一步呢，係將呢啲唔好嘅味道呢，將佢擠晒佢。擠完佢之後呢，我哋攞張廚房紙出嚟呢，一抹佢就乾淨晒噶啦。材料嘅準備，我哋先準備啲蒜頭、芫茜菌同埋紅蔥頭先。然之後我哋喺屋企做呢，準備一支玫瑰露酒、生抽黃，咁樣呢，就仲要一支蠔油，同埋呢白砂糖呢4種材料，我哋就已經係夠噶啦。但係我今日呢，就相對做得比較專業版少少，我呢，就用多啲材料去做一個複合嘅味道。如果你想做家庭版，唔想咁複雜，就用翻我頭先介紹嘅材料就 OK 噶啦。咁我哋調配醬汁呢，將啲紅蔥頭、蒜頭同埋呢支靈魂嘅芫茜菌呢，就掉晒入去呢一個攪拌機個兜入邊先。然之後我哋放入大概1湯匙到嘅蠔油，大概1湯匙到嘅玫瑰露酒，1湯匙到嘅生抽黃，想佢再香啲，豉香味再重啲，我哋大概落1個茶匙到嘅盤鹽。然之後我哋落大概係4個湯匙到嘅白砂糖。咁呢個醬汁嘅基本底味呢，就已經完成噶啦。想雞翼燒出嚟嘅複合味更加香嘅話，我哋大概落2克到嘅呢個沙薑粉，1湯匙到嘅海鮮醬，1湯匙到嘅叉燒醬。想佢有腐香味，我哋大概落1磚到嘅腐乳。想佢更加有南乳嘅香味，我哋又落翻大概1磚到嘅南乳。想雞翼入邊更加嫩滑多汁，咁就要拎出嫩肉神器，1罐可樂，我哋落大概100ml到。呢種嫩肉嘅秘密，成個網我係第一個偷偷地咁樣話俾你哋知。咁所有醬汁材料準備好晒之後，我哋開到加藤鷹咁嘅手速嘅攪拌機，好似攪士頭河咁樣，將佢攪到佢溶晒為止。將攪好咗嘅醬汁呢，我哋攞個馬兜裝起佢先。然之後我哋將擎乾咗水嘅雞翼呢，我哋將佢放入啲醬汁入邊，將佢進行呢個醃製。呢個過程大概我哋幫啲雞翼按摩10到15分鐘，徹底咁樣將佢按摩，按到佢嗰啲醬汁味入落去隻雞翼入邊。咁呢個 moment 呢，我哋呢就加翻啲雞飯老抽入去，方便啲雞翼燒製嘅時候進行一個調色嘅作用。咁點解雞飯老抽我而家先放落去呢？因為我頭先唔記得咗。咁我哋落完雞飯老抽之後，我哋就繼續幫呢啲雞翼進行呢個按摩嘅動作。咁我哋將醃製好咗嘅雞翼呢，就放入呢個保鮮袋入邊。咁我哋幫佢紮翻好個髻，今晚執2劑。咁紮好咗個髻，我哋就放入冰箱嗰度，至少醃製佢8個小時。想更加入味嘅話，最好就醃製24小時。咁經過咗1晚醃製好咗嘅雞翼，我哋攞個網架放起佢，將佢排兵布陣咁樣排靚仔佢先。然之後我將啲雞翼咧放喺呢個位置做咩啊？吹雞！仆街！阿基，你真係同我吹雞，攞100幾個人落嚟。吹緊雞之際，我哋調翻個蜜汁先。咁正常我係會用呢一隻麥芽糖嘅。由於唔夠時間去溶解佢，我今日就改用蜜糖。咁我哋大概先落呢個2湯匙到嘅蜜糖，然之後落大概1湯匙到嘅玫瑰露酒。咁我哋將佢攪勻咗之後呢，咁呢個蜜糖汁呢就完成咗噶啦。頭先又唔記得咗，我哋想燒出嚟嘅顏色更加靚嘅話呢，我哋加翻少少雞飯老抽入去。咁將佢撈勻咗之後，調成咁樣嘅狀態呢，咁呢個蜜糖汁就搞掂。咁吹咗2個鐘頭到，啲雞翼吹到咁樣嘅乾身狀態下邊就已經係 OK 噶啦。嗱，開翻眼燈睇下啦，而家好靚嘅呢個狀態。
咁專業版想更好食嘅話，我哋應該上翻個脆皮水嘅，但係我家庭做法就費事啦。今日我攞起呢台溝女神器，就一定有大搞作噶啦。小雞翼我中意食。咁而家呢，我哋就先幫台溝女神器呢進行一個動作，加翻啲蘋果木上去，我哋俗稱加炭。跟住就乾坤一開，37氣流一轉，將個溫度調到176度，進行一個升溫嘅動作先。喺屋企嘅朋友仔，如果冇呢嚿神器嘅話呢，咁係用烤箱一樣係都得嘅。我用佢嘅目的係想增加啲果木味而已。嗱，你睇下飆晒煙啦咁樣，人間煙火味、果香味同埋呢個柴火味，咁樣溫度已經係去到176度以上。我哋呢就揭翻起個蓋，然之後將啲雞翼呢齊齊整整咁樣呢就放入個焗爐入邊先。放好晒之後，我哋就進行釘蓋嘅動作，開個計時器出嚟，我哋先烤佢12分半鐘先。哇！呢兩件喺度等緊食咁喎。咁時間到烤完第一轉之後呢，我哋就將啲雞翼反翻轉佢，烤製第二次。同樣地，我哋用翻相同嘅溫度，繼續烤多佢12分半鐘先。前提下一定要記住啊，釘翻個蓋。再一次12分半鐘之後，我哋將個溫度調到246度，開翻個蓋，陣陣嘅果木煙燻味已經係飄到埋個鼻嗰度啦。我哋進行下一個動作，我哋先幫啲雞翼上第一浸嘅蜜糖汁入去先，將雞翼嘅兩邊呢全部搽好晒蜜糖汁之後，我哋吸翻好個蓋，利用個爐嘅高溫呢，我哋先將啲美拉德反應拉爆佢第一次先。第一次焗嘅過程大概係3分鐘到，3分鐘之後我哋開翻個蓋，繼續搽蜜糖汁，搽好咗之後我哋吸翻個蓋，繼續拉爆啲美拉德反應。呢一次2分鐘，高溫拉爆晒2次之後呢，咁啲雞肉嘅美拉德反應已經係拉好晒，俗稱嘅火雞味。咁我哋將啲雞翼呢就拎起身先。咁我哋將啲雞翼拎咗出嚟之後呢，就喺度回溫 rest 佢大概10分鐘到。回溫完之後，咁呢一款蜜汁燒雞翼就大功告成噶啦。你睇下啲小朋友食得幾開心，皮脆肉嫩多汁。咁中意蜜汁燒雞翼嘅朋友仔，麻煩俾個 like 同埋關注我。咁我呢台溝女神器，大家有咩諗法，想我再做啲乜嘢菜式，喺評論區度同我吹下水，俾個關注我，方便你揾到我。